咁第六條咯喎，第六條咁咧就我哋今次就揾角度啦，係咪？角度嗱，今次對斜係咪一樣啦？sin theta 就等於對邊除斜邊。嗱，咁其實咧你要分得清 sin、cosine、tangent 呢個咧係有啲即係都要多啲訓練嘅。咁由於而家只係第一個課題，咁你淨係學咗 sin，咁佢一定係 sin 噶嘛，係咪？但係當後來咧開始出現 cosine 同 tangent 嗰陣，你都要記得點做喎，知唔知？咁就最緊要係對車輪、車對啦。咁呢個之後我哋會詳細講嘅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咁由於今次揾角度啊，所以我哋要用 shift sin。好啦，跟住17分數符號26。好，咁你就會做到咧個答案咧就會係41度啦。嗱，佢理論上個答案應該係40.83221703啊，係咪？咁由於條題目話最接近嘅度，所以咧我哋就會做到係41度啦。